大家好，今日想同大家咧分享下個抨擊發球嘅。咁啊，而家就啱啱正午12點啊，好熱天氣警告啦。咁就大家睇唔清楚個樣嘅，因為頂光啊。不過唔緊要啦。咁我哋今日咧就係講下個抨擊發球嘅入門啦 ，fast serve 啦。咁就首先第一樣嘢就最緊要咧，提醒大家咧唔好爆住。我哋咧暫時咧唔需要你個 position 啦，或者 fashion 嗰啲，暫時我哋都唔好理佢住。我哋首先做啱個動作先。咁我講個 upper grip 啦，都係啦 ，continental grip 會比較理想啲嘅。因為如果你用嗰個semi western 啊嚟開波咧，係好容易咧會令到個手腕受傷嘅。咁我哋咧都係用個 continental grip 開始先。fast serve 咧嗰個拍面控制咧就好緊要啊。咁我哋拍面咧就盡量咧做抨擊，即係好似咧你同朋友 high five 咁樣啊，你唔會咁樣劈你個 friend 噶嘛，你一定係平面嘅啊。咁你記住喺呢度。咁樣平面啊，咁你開頭唔習慣咧，可以咧握前少少啊，你掃落咗之後咧，可以握翻後少少嘅，習慣呢個動作先啊，即係唔好啄過去。開頭咧，我哋可以喺個 T 字位嗰度咧，就係嘗試下先，或者你開頭咧未慣咧，可以握上少少。呢件輔助器具咧就可以咧令到我哋咧係好放鬆嘅熱身啦。咁樣咧就係唔需要好大力嘅，最緊要就係放鬆，咁避免咧一陣間咧受傷，同埋咧會令你嘅動作咧就更加好嘅。呢件輔助器具都好特別㗎，係可以咧令到你咧掌握到個時間啊，釋放嗰個力度嘅時間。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就試下啦，握翻個跑尾啦。咁拋波位置都要留意下嘅，就大概12點至1點啦。咁我哋咧都係唔好發力住，輕輕點一點先，攞個感覺先。或者你可以擺喺膊頭嗰度咧，開始亦都可以嘅。跟住啦，你可以咧 half swing 試下啦。呢個輔助工具咧，可以咧令到你咧知道你個擊球嘅方向性啱唔啱啦。跟住落嚟咧，介紹呢件咧就唔係壘球棒嚟喎，呢個係專係為咗網球訓練嘅喎。大家去睇下，咁呢個咧亦都係幫你咧點樣熟習嗰個揮動嗰個動作。都係啦，一定要放鬆嘅手啦。獎杯姿勢。呢個藍色嘅咧就係 sweep point 啦。咁我哋試下用個 sweep point 嚟打個波咯喎。我哋喺 T 位練習完咧，我哋可以咧逐步咁樣分2、3次咧移到底線嘅練習嘅。咁我哋亦都可以分3個步驟啦，3個 step。咁第一個咧可以擺喺個膊頭上面啦，拋波打。第二個咧就可以咧係 half swing 啦，即係一個獎杯姿勢，然後拋波，然後打。第3個咧就係一個 full swing 啦。跟住落嚟咧，就係呢塊咧精準訓練球拍。呢度咧就係58寸嘅啫，同我哋打開啲100寸咧就爭好遠嘅啦。咁記住個 main point 咧都唔係嘭嘭聲咁打，係要打得準同埋放鬆就好緊要嘅。如果唔係，我哋好容易受傷嘅。
跟住落嚟咧，呢塊拍咧，如果大家用就要小心啲啦，因為係好重嘅，係420個 gram 嘅。咁如果我建議大家咧，或者用380個 gram 咧，會適合少少啊。因為呢個咧就真係幾重下㗎。咁我哋都記住啦，我哋係放鬆打波嚇，同埋佢練習嗰個出球嘅方向啦，個平面啦，所以就唔好咁暴力住，如果唔係好容易咧就會拉傷嘅。跟住落嚟咧，我哋試下一塊 STM 嘅球拍。咁呢塊咧就係訓練球拍嚟嘅，佢最主要咧個頭咧就非常重嘅。咁佢可以咧幫我哋感受下嗰個拍頭嘅速度啊。咁只要你放鬆咧，帶出嗰個拍頭嘅速度咧，咁就可以完成到個動作㗎啦。